我就阿 Sir 啦，嗱，我就係投訴組高級幫辦劉國華。你先浪費我時間啊！問咗成晚先問得個3幅被，我而家嚟報案啫嘛！你個審犯啊，仲攞得先嚟得嚟撐住我。你放過我啦！我當真唔係為咗除暴安良、為民請命，我當真淨係想穩穩陣陣揾個鐵飯碗度過埋嗰下半世嘅啫。嚇！唔入得去！喂，你唔過得去㗎，好大鑊㗎！原來你嘅死法！第一，要設個局引班湖南仔出嚟；第二，我哋仲係你好似越講興奮咁喎？呢度係重案組，唔係你投訴科啊！你分下裝下好唔好啊？我點樣拉啲湖南仔係我重案組嘅事，與你無關。快啲啦！開槍快啲啦！仲開槍打佢哋？哦，裝假㗎嚇！你叫我揸支假槍打，點不如我揸個棍佢？咁就麻煩大家嚟嘅目的，你哋都清楚啦嘛 ？Yes sir。咪手！咪手啊！你唔幫唔到牙齒印啊！頭先仲想還湯。冇問題，我將啲資料俾佢哋睇過啦。我唔明你點解將咁簡單嘅嘢講得咁複雜啊？你包我隻手未掂過咧就白粉，掂過咧就係正物。阿 Sir， 你有心拉我都唔使咁麻煩嘅。你話我個樣衰，要我跟你翻去都得㗎。你講係咩意思啊？你唔好誤會，嗰啲唔係線人費嚟嘅。我從來都冇當過你係我線人，我只係當你係我朋友。為何無言再看我？為何從來沒愛我？為何情在這刻彷彿變和？舊日子飄過，我在長路奔波，仍沒法得到愛護，心裏極無助。從前無地愛過。